Hello，我哋嚟到孔徑嘅一個公園，咁呢好靚噶，你睇下嗰個恐龍係咪好得意呢？係啦，咁你見到夕陽嘅美麗，好靚。好啦，咁呢啲人呢，都話佢哋黃昏嘅時候呢會中意喺度散步嘅，咁呢，我都要學習佢哋散步，但係我都忍唔住呢要喺度打下卡先啦，真係太靚啦。Hello。跟住呢隻恐龍都好得意㗎，如果你而家自己親自喺度睇嘅話呢，因為佢咁啱個角度就係對住嗰個夕陽呢，咁佢嗰個樣好靚咯。係啦，睇翻人哋嗰度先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隨住呢一個休閒嘅步伐係啦。咁啊，可能要快少少啦，因為可能行一段路之後就會天黑，咁就要去夜市度去行啦。唉，甩色嘅恐龍好得意，但係其實都好可愛，即係我覺得佢哋嗰啲設計係有啲原因㗎喎，即係可能你開嗰套路途，但係都幾有趣咯，好大隻嘅其實。如果我而家喺佢嗰個底啦，我即係去到佢隻腳，嗱，因為佢隻腳啦，可能呢個位咯，係啦，我諗應該好多年歷史嘅，所以都要有啲支架撐住佢，好靚嘅夕陽咧。唉，放假真好，好繼續。咁唔知行幾耐呢？咁我諗我都應該唔會跟到啲人去到好遠嘅啦。不過要去，希望去夜市可以有啲好食嘅嘢啦。佢哋話夜市有咩？有間牛肉麵，即係類似係船麵嗰啲係好食嘅。啊，係有風啊！今日正。係啦，跟住呢度有隻蜥蜴嘅喎。如果你見到個雕像嘅話。哇！望住夕陽嚟跑步，生活質量會唔會太高啦？實在係有風啊嚇！今日頭髮亂了㗎嚇，好正啊！黐線！我今日都有留意到成個，哎呀小狗！我今日呢係有留意過孔徑嗰個生活水準嘅，因為我唔了解啦嚇，即係佢哋嗰個人均收入係點樣啦，但係就嚟到呢度市區嚟嘅，係同曼谷好相近咯，有好多 coffee shop 啦，但係都做閂門嘅。如果交通方面呢，就今日星期一，我去嘅一個景點呢，都係我都係市中心啦，咁我都係截到車嘅，即係唔會有遇到截唔到車嘅情況。咁呢個城市即係你話要行或者叫慢慢地探索啦，應該就係、我估計啊嚇，應該2日1夜或者係3日2夜，睇下你幾慢咯，個人中意係啦。即係好似我咁，我喺真係想嚟呢度睇日落個噃，咁樣呢，就可以要啲時間喺度慢慢睇下啦。我唔知點解有啲碌呢，係咪啲名物嚟㗎？應該係要 search 下啦。我啲人好健康，我想話俾大家聽。係啊，今日星期一，我講多次。今日已經係星期一，我頭先經過嗰啲小學啦，係孔徑小學係啦。5點22分嗰陣時係，咁我等睇睇個時間呢。小朋友做咩呢？就係喺操場上面踢波啦。唉，係啦，真係好好，呢啲係生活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努力讀書係啱嘅，但係放學都應該要活動一下咯，舒展下筋骨啦，係咪？咁聽日有咩活動呢？其實呢，聽日係會去佢哋叫9層塔，一個叫龍王寺啦，喺早上。因為其實通常早上都冇乜活動㗎啦，喺個普遍一啲泰國嘅地方，因為佢哋可能商場最早都開10點或11點啦，加上呢度又唔係行 shopping mall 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都鏡頭呢，忍唔住都要繼續睇住個日落。真係太少時間喺香港睇日落啦，好靚啊！馬來西亞有睇過嘅，我係咪嗰度呢？其實係嗰度有個佛塔喎，會唔會就係嗰度就係傳說中嘅龍王廟呢？係唔知嘅，可能聽日 check 下啦。啲人都打卡㗎啦，so sweet。好，繼續。咁啊，有人踩單車。其實香港有嘅，城門河啊，係嘛？或者大埔對出套公嗰邊都有。舒服程度呢度啊，呢度係有啲似呢。當時我去寧波呢，咪啊係咪嗰個係咪西湖嚟㗎？唔係，唔好亂咁講。其實寧波有個湖啦，總之就係
又係啦，有人吹笛啊嘛，嗰日忽然之間個亭都係啦，都係一樣咁舒服嘅。今日天氣好啦，都有個有風啦。你如果仔細睇下啲植物係不斷吹喐晒嘅，啲人啲頭髮都係吹喐晒嘅。跟住咧小朋友嬉戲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我應該未行到呢度1/3都應該未有。我想拍一次個湖有幾大。嗱，呢度係個湖啦，呢一邊跟住一路過嚟，係啦，冇可能行得晒嘅，應該有健身嘅達人喺度。我喺古法健身嚟嘅喎，佢個石頭係墊喺上面，我見到。好，咁如果我見到差唔多日落晒嘅話，我就會去夜市。如果咁健康嘅生活，的確係少啲病痛。呢度有 toilet 啦，係啦。今日我見到最污糟嗰個 toilet 或者我整咗太過之類呢，叫唔衞生嘅就係澤道澤啦，即係成地水，但係你唔會見到啲污糟嘢嘅。同埋藝術村啦，頭先都係好簡陋啦，因為嗰啲地方。哇！前面嗰啲植物想點啊？係雞蛋花嚟嘅。你望下佢開得幾有茂盛，真係開得好過分。你睇下，成棵樹都係花，都好靚咯。唔得，我要忍唔住，我要去湖邊睇下先。呢個係賣水嘅姐姐。好靚㗎！嗰啲走音嗰啲。個花湖真係。有時候係唔需要講嘢，太靚啦！嗱，當然啦，我相信好多人睇到啲更靚嘅美景嘅。天氣啦，嗰陣時喺寧波太熱啦。今日天氣真係唔凍唔熱，非常之好。呢度仲有個佛寺嘅，呢邊黃色嗰度好遠。而家係踩喺草地上面，咩踐踏草地罰款3000啲 friend。都有外國人啊！嗱，見到前面嗰個先生都係外國人嚟嘅，好舒服。今日嘅行程呢，基本上就結束㗎啦。由早上開始一落機呢，就去咗孔徑嘅工程學院啦，打咗卡啦，跟住就去咗一間日本抹茶嘅一期一會嘅鋪頭啦。跟住就去咗藝術村啦，飲咗2杯嘢啦，係啦，咁就整咗陶瓷，有顏色啦。哇！啲小朋友喺度嬉戲啊！跟住就，啲風係涼嘅喎，後面吹過嚟，咦，好神奇嘅感覺，即係可能左右手都係熱，但後面啲風吹過嚟涼嘅，好靚。我覺得真係冇嚟錯咯。你有咁，即係佢啲河水呢，湖水呢，你而家見到好大風，所以吹到去係起起伏伏嘅，即係唔係嗰啲浮光躍金啊嗰啲啦，即係唔需要啊！你見到日落已經落咗啦，頭先已經啱啱找住最後尾嘅尾班同埋機會，嗱，一期一會啦，係咪？keep 翻個主題先。去完飲完今日未飲咖啡啦，係啦，今日有啲爭啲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淨係飲咗一個喺藝術村第一間 Coconut 嗰間 Radio 啊，叫我唔知乜鬼，咁就係飲一個荔枝特飲啦，跟住就即係聽咗嗰啲哥哥喺度彈吉他之後，進入咗藝術嘅狀態啦。之後就去咗藝術村啦，就飲咗杯Honey Lemon 啦，係啦，跟住就整咗陶瓷，買咗少少禮物，而家出返嚟就嚟到孔徑呢個湖啦。咁湖有2個嘅，好似喺地圖度見到，
所以唔肯定。但我知道間酒店一定係嗰間咯，因為佢哋話酒店最高係已經係嗰間咯。中文譯做即興酒店啦，at 唔知乜嘢 at 力啊 at 唔知乜嘢啦。咁聽日就可以去寺廟，應該好近啊！早上嘅時候可以欣賞下啦。嗱，我覺得我行到呢段應該都差唔多啦。我諗我未必行到去。我查下地圖，其實佢同夜市有幾遠先？如果佢同夜市唔好遠，10零分鐘，其實我行過都得啦，係咪先？而家加上已經日落啦，就冇頭先咁啊！原來頭先嗰啲涼意呢係由個湖面度飄上嚟㗎，好神奇啊！呢件事嗱，即係咧，我而家個人呢就企喺岸邊啦。咁我其實左右啲風應該熱㗎嘛，但係原來呢喺個湖面吹上嚟啲風呢係凍㗎，好開心。咁俾翻10秒，等我哋好好地再欣賞下呢一個湖水充沛，配有涼風，啱啱太陽落咗山，見到周遭嘅人運動嘅地方。咁我哋等間就喺夜市見啦。